仲傍筍盤，珠海市區平層價，直接鎖定豪裝山海別墅。呢個珠海香洲主城深嘅頂樓筍盤，淺水灣山莊別墅，情侶路黃金 C 位，背山面海嘅絕佳格局，行幾步就到日月貝，時刻都係靚景相伴。成日話想逃離城市喧囂，尋覓詩與遠方，呢度就可以實現。市區就有山海別墅，日日醒來見到藍天碧海，夜晚吹住海風嘆世界，呢種日子先叫生活啊！仲要係全新一手現樓，唔使等個1年半載，唔使擔心爛尾，買低就可以即刻入去住，即刻享受。最抵嘅仲有，依家用市區平層嘅錢就可以擁有屬於自己嘅山海豪裝別墅。呢種筍價，呢種地段，呢種景觀，呢種性價比，買珠海市區別墅真係無敵。